嚟到高雄第一日，去邊度食嘢？六合夜市，游水蝦咩？游水蝦呢個佢游水啫，佢煮嗰陣時未必游水啊。哦，大大蝦，哦，大大蝦食呢個，食呢個，都係嗰啲一樣。係頭先第一個大大蝦。呢個唔大嘅蝦大。你都哪一個？這個？呢個500蚊喎。這個一隻500蚊幾多隻？咪呢度呢一份咯。咁大個啊？係啊。哦。300咧？ 300又咁細，好似冇乜味喎。大啦大啦大啦！第一檔就已經食咗我哋500蚊。要帶走嗎？跟住入邊有好多，有其他，但係都大啦，算啦。係啦，比我隻手指仲長㗎佢，真係大隻㗎。啊，佢真係現烤新鮮，阿姨即刻整俾你睇，大大隻，傳俾你睇，長長腳藍色啊！我哋食啦，都巨型。我哋食台灣蚵仔煎，食啦。好嚿菜，有冇蠔仔？有呢個。有冇撩嚟睇下？大唔大咯？唔係好大咯。哦，第一次食，你感覺點啊？呢個好唔好食 OK 啊。頭先食完個蝦蝦，而家食蚵仔煎。我嚟試下，食下個皮先。味道剛剛好，高雄嘢都係有少少甜。蠔仔都唔好大隻，但係真係有啲甜。菜嚿 ，OK， 再試。跟住我哋食台灣鹽酥雞。面先啦，仲有彈珠機玩。呢個台北仔度喺度玩啊！睇下，啲人會帶你玩呢個，唔知係做咩咧？OK 冇。下一步我哋就揀咗大椰臭豆腐，希望係台式口味。哇，好大嚿喎！食嘅大嚿。低做咩？80蚊臭豆腐，睇下佢有啲咩嘢。那條修理要1萬塊。夜市有好多嘢玩嘅，又有人玩啦。希望佢種到有後面嘅公仔啦。乜嘢嚟？新鮮苦瓜汁，超巨大卡，其他汁都有㗎。臭豆腐，哇！夜市真係好多嘢玩啊！大腸包小腸，台灣香腸。有好多種口味，我哋揀咗9層塔，現點現烤，呢啲係現烤。咩叫台灣大腸包小腸？就係佢有細細嘅台灣香腸，
外面有糯米腸，等於包緊出嚟俾你睇啦。包住食。九层塔那个小黄瓜在上面。哦。切咗出嚟咯。謝謝。得咗。咩味啊？好不好吃？我唔中意食呢個。我知道啊。呢個咁樣咁樣扭就會出嚟噶啦。得啦。買咗一個老乾紅茶。同埋記唔記得仲有一個摩奇同埋一啲糖餅，我哋首先試下食呢個，睇下係咩餡料先。係寫住啲了結糖餅咁樣，唔識讀個字，我再試下。個餅好鬆碎啊，咁入邊咧就好似啲了結糖啊，啲棉花糖啊咁嘅樣，鹹甜，但係個餅好好食，就咁食個餅好啦。OK 咁。